係影我啊？冇影你嘅人咯，冇影到你啊！去邊啊？你大廈度呃咗你錢，真係㗎？執咗啊！咁開心，叫咩名啊？即係嗰啲有冇你俾人呃咗幾多錢啊？呃我咯，跟住我攞你錢。咁都係你啲，都係你俾錢啫。你食街入邊有冇好少入嚟屯門？你作為6年屯門嘅學生，我幫你影啊！我冇影你啊！你睇有咩行㗎？冇嘢行。呢度有屯門眼科診所啊，係啱你個屯門眼科診所啊，見到。之後好多旅遊社喎，啱你啦。好似冇咩人做呢度。好啦，你去屯市啦。係屯市啊！佢應該未開係嘛？呢個屯市御門屋，我哋食過一次。係，一執咗。你有食過咩？冇啊，真係執咗你。咁你講到好似好可惜咩？因為去咗做好耐啦。喺度啊！即係你讀書嗰陣已經喺度。做工喺度。呢個有冇嘢行㗎？有你嘅玩具。有我咩玩具？咩嚟㗎？啲肉玩具，即係嗰啲食得嗰啲化學食物玩具咧。有 LEGO 啊！買 LEGO 翻去砌佢。你介紹下自己啊？唔係你咩？你都要介紹啊！唔關我事喎，關你事喎。講下你係乜水啊？我係呢個 X 先生。X 先生。咁 X 先生有咩鬼講啊？我係呢個 Jimmy C 嘅 fans。Hello。葉先生喺度做緊啲咩啊？你選購啲咩啊？呢個 high 啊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去你屋企。唔係去我屋企咯，去食嘢。去食咩啊？你食咩啊？食乜嚟？都唔知食咩喎。食幾多嘅？有咩係推介㗎？有咩推介？麥當勞。咁我哋去到麥當勞啦。屯門麥當勞。屯門咁多間麥當勞，邊間好食啲啊？最近嘅最好食。咁行啦，咁你帶我大路度。好 ，go go go go。搭輕鐵啊！你係鐵膠。好，今日冇食，反而好大喎。而家要搭去邊度？搭邊條路線啊？呢條。呢條係咩啊？呢個深唔深啊？都係喎，深有。下一站係蔡面水庫。Next stop is Choi Creek。喺卓爾廣場2,000 years later。有咩湯推介？你日日都食。我咩日日都食啊！九龍都冇呢啲。你成日都食㗎啦。有咩推介先？你食開咩啊？我豬骨湯咯，之前食過係。係咪食豬骨湯咯？你食咩湯啊？呢啲？我一直都食豬腩。我食咩？下午茶咪平啲啊？幾蚊？大份一樣。你麻辣啦。點解啊？我食啲咩？點解我麻辣咧？你食得辣喎。嚇好辣㗎？你有冇食過咩？麻辣好叫佢。咁你試下嗰段。做咩？鰻魚湯。明啊？係，我試下咯。咪先。標準啦。有咩餸要食啊？
鏡肉係 OK 嘅，我見你有個 like 喎。先講咩？你飲咩？推介飲一送得啦，飲一送，有嘢飲，凍奶茶，凍奶茶，有少少甜，少少甜，咁啲少少甜，有得飲啦。你飲咩㗎？因為要濃啲啊。哇，97蚊啊，好貴啊！你嗰度都加100蚊美金啦，講美金啫。係咪要搭地鐵走啊？係啊，因為而家先發輕鐵嘅，頭先打咗咁耐。啊，唔記得咯。啊？係咪特登㗎？唔係啊，如果入閘之後唔好拍出搭嘅點？計全程咯，輕鐵4個幾咯。咁你唔好拍啊嘛。走啊？點走啊？點樣花錢出嚟？你先花啲上去。咁你唔搭輕鐵，你搭75之後咪得咯。我又冇得走。拜拜。拜拜。